弟兄姊妹你好啊！今集媽媽的味道咧，係我哋從非洲之旅翻嚟同大家拍嘅分享嘅第一集。呢一個應該連續落去咧，我哋即係太豐富啦，好想咧多幾次咧同大家分享。咁今集咧就邀請咗幾位同行者咧，有我哋嘅族長啦。有我哋同工同埋有我哋利美老師嘅代表，咁我哋其實呢一次嘅非洲之旅咧，對我哋嚟講真係一個好嶄新嘅體驗。去過非洲未？未，第一次，今次真係第一次未去過。好啦，咁當你知道，哇，要去非洲，你哋期望咩啊？我哋睇動物，認識多啲黑人，係啊，認識多啲咩話？黑種人，黑種人係。我知道會去唔同嘅國家啦。咁其實兩個地方都好新，好超過我所想所求，我會好認識佢啲地方㗎嘛。係啊，即係有一種期待。係啊，好想知多啲，認識多啲。係啊，同埋 connect 下嗰邊嘅學校咯，因為我哋係學校嘅團隊啊嘛，係。咁我哋想學習下啦，睇下佢哋嗰邊係點樣教學啦。係。咁其實我哋今次嘅 planning 咧，係因為我哋有一對南非嘅夫妻，大家都知道神好神奇咧，地將一對南非嘅夫婦就係 Richard 同埋 Sharon 咧，佢哋係南非人嚟㗎，但係咧竟然嚟咗香港，並且咧大家上次如果有聽佢分享，記唔記得佢哋係 travel 咗成22個月啊，先至嚟到喎。22個月啊！你可唔可以想像啊？我哋今次咧搭飛機咧成個旅程15日，我哋搭咗幾日飛機，我哋都覺得咧都好辛苦，都好辛苦，辛苦。係佢哋22個月喺度兜嚟兜去，我都唔可以想像。我覺得佢哋咧真係好有神嘅使命，同埋咧知道神呼召佢哋嚟。所以先可以咁樣去克服嘅係咪？如果唔係人嘅嗰種耐力咧，其實要咁樣持久法咧，其實係唔簡單嘅一回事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哋15日都好攰啦，好攰好攰，翻到嚟好似頭髮一輪先完，唔單止時差，我哋嘅體力啊等等，其實一路每一天都有一個嘅行程咧。其實係相當考我哋嘅體力㗎，係嘛？係啊，咁我但係咧就今次我哋嘅體驗咧，我諗多方面。如果俾我哋要全部講咧，講唔晒，好豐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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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。咁淨係講我哋呢一15日咧，我哋成20幾人咧，住埋一齊，生活埋一齊，係大家嘅體驗係點啊？好開心我覺得，係咩？即係一個大團隊，我覺得係直頭係一個家庭裏邊嘅人一齊去去煮早餐啊，一齊咧去唔同接觸唔同嘅天與地啊，咁我覺得好開心啊！一齊分享，係，即係見唔同嘅人啦，等等。特別係住喺南非，我哋第一個resort 啦。咁其實我冇諗過會有咁多時間，我哋一齊會煮嘢食嘅。咁特別阿師母帶住我哋又買完餸啦，跟住晏晝喺 resort 嗰度預備啦。咁我都喺旁邊咧學阿師母點樣教我哋點樣切下啲蘿蔔啊，切下啲豬肉絲啊，跟住又炒米粉啊。到食嘅時候咧，我真係突然間我自己都有個多嘅感覺，就係一家人。因為嗰餐咧，其實唔單止我哋食嘅，亦都接待我哋 Richard Sharon 嘅家人啦，好多嘅 guest。咁我旅程當中多咗一個體會就係我哋真係一家人。有牧師師母做我哋屬靈爸爸媽媽啦。咁我哋真係一齊煮一齊預備，咁我覺得好新嘅感覺。
係嘛？係嘛？好特別喎！我冇諗過去到南非要不停咁接待喎，好多餐都係我哋煮嘅。咁啊，跟住阿師傅去買餸啦，好開心噶嘛！你好隨意嘅，睇到咩就買咩。總之買無論係份量啊嗰樣嘢整出嚟好好食啊，大家都好讚歎，話話聲嘅。咁同埋我覺得咧，我第一次同啲利美老師一齊去15日嘅 trip，個個係好合拍嘅。我哋其實就分咗組咧，邊一組負責邊一日，但係個個都係好自動波，全部一齊幫手，切嘢嘅切嘢，洗嘢洗嘢，擺台嘅擺台，總之係好開心咯，大家玩得好開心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師母係安排得好好嘅，有啲餸我哋係前一晚已經要去整定噶嘛，咁我哋又會去即係成班人一齊整定咗，然後第二日去玩咯，跟住咧翻嚟咧就好快可以煮好啲嘢，咁所以即係我哋覺得咧，雖然係好似要煮飯，但係咧又唔影響行程嘅喎，係非常之愉快咯。我咧就做媽媽嚇，帶住一班鴨仔團，咁咧就一齊出發。其實你話我知唔知道會要煮飯咧？我連電飯煲啊都帶埋去啦，所以我係預咗嘅，我係預咗嚇。咁可能我以前其實同牧師咧，翻嚟香港之前嘅嗰一年特別咧 travel 得多嘅，係差唔多就係2000年嗰年。travel 好多地方，咁其實我哋嘅行裝咧，真係包括埋我哋即係身邊成日要用嘅嘢咧，都跟住嘅。咁我哋係去到住到邊就食到邊，煮到邊。咁我覺得喺我裏邊就冇一種覺得話，哇！今次好大挑戰啊！咁事實上我哋去長洲咧，我哋策展開會咧，我哋退休咧。都係20人嘅，咁其實我都係主管。咁啊，今次咧，我覺得係同大家利美老師咧，其實就第一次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係冇咁熟噶嘛，我哋冇話一齊相處咁多時間噶嘛。咁但係一齊去呢個 trip，我就覺得咧，對我嘅期望裏邊咧，我就好想透過咁樣嘅一個體驗咧，係將利美老師。好似猜麵團咁樣樣，因為生活喺一齊啦，瞓覺一齊啦，沖涼都要大家 share 一個 bathroom 啦，咁等等咧，其實就係好多嘅互動，好多生活嘅即係整合。你認識我更多，我了解你更多。咁我覺得呢一種咧，將來如果我哋一齊係同事嚇。咁你話有一個更深入嘅彼此認識，更了解彼此嘅個性，更知道你中意洗衫，我中意煮飯，你中意洗碗我就中意切菜，即係我覺得好多嘢咧係加深我哋嘅認識咧，對我哋呢個團隊咧係好有益處嘅。咁所以我唔單止帶咗個電飯煲啦，話炒米粉都帶幾包啦，仲有嗰啲醃醬咧。我平時我話喺屋企我都唔用呢啲嘅，因為豉油就係鹽啊糖就係咁簡單。但係去到嗰度咧，真係可能真係需要啲味道嘅喎，咁就真係將啲一包包嘅嗰啲，各人帶咗自己嘅啲仲有貢獻出嚟我有每人喎，我連米都帶埋去，結果真係有人生病。就係好想食粥煲粥，係啊！咁其實咧好多呢啲嘢咧，即係讓我哋咧非洲之行呢個新體驗咧，我覺得係好多嘅回憶咯我哋其實唔止住一個地方嘅喎，我哋住咗4個啦，4個有啲就係。即係過一晚咁嘅啫，但係如果你話正式住上幾日嘅咧，就係3個，係嘛？係啊，有咩體驗啊？冇電咯，仲有冇水咯，
就沖下涼嘅時候，冇晒熱水，淨係得凍水咯。係咯，係個花灑啲水啊，越流越少咯。係啊，因為熄晒燈啦，咁後有一個係咁樣，我哋就知道啦，就帶埋個電話入去沖涼，開着個電話燈，真係喎，沖真下就嘅真嘅，嗰啲地方你知唔知一停電咧唔係講笑，因為佢喺郊外㗎嘛，即係伸手不見五指嘅。原來我哋生活喺呢個香港，你唔知道你有幾咁嘅幾幸福係。係嘛？我覺得我哋煲水插電咪有咯。今次我連喺盧旺達我哋住宿嘅地方，我話我哋想飲杯熱水啊，佢咧係攞個大嘅湯煲大撐，然之後煲水，煲完嗰啲水咧要裝落個壺嘅時候咧，一個大撐點樣倒啲水落去一個壺度咧？冇一個水壺煲水嘅咩？咁都有個嘴咁樣裝落去啊，係冇嘅。我幾咁想翻到嚟送一個送一個水壺幾個俾佢哋。係啊，嗰度嘅物資真係短缺嘅，嗰度嘅人嘅生活係好簡單，佢哋嘅食物都係好簡單。我哋仲有咁多烹調，話有呢個口味嗰個口味。我喺嗰度嘅民宿就係見到佢哋嘅 staff 食一個嘅飯，佢話你要唔要試下？我就試。其實佢個飯係咩咧？就係白飯啦，跟住就係一個豆煮成嘅汁淋落去。That's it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我食咗一啖。就係白飯嘅味咯，同埋豆嘅味咯，有少少鹽咁樣鹹鹹地，就係咁嘅啫。原來人可以好簡單，可以好簡單，物質生活可以好簡單。我相信神今日帶我哋去嗰度咧，俾我哋見到呢一切，對我哋都係好好嘅刺激嚟嘅嚇，人唔需要好多東西嘅，喺物質裏邊。並且我哋更加覺得嗰度其實俾我哋有好多嘅反省，讓我哋知道神俾咁多嘢我哋咧，其實係要我哋俾出去。相信我哋會再去㗎。你話係咪啊？係啊，一定我會哋去，仲會帶住我哋啲仔仔女女去，冇錯我哋啲組員去，帶埋我哋係啊，學生耶，帶埋學生去，耶。